藝術節今年51年，將 friend 都30年啦。阿 Jazz 接棒嗰個年代嘅青少年之友，會同好多嘅中學同埋大專院校密切合作，同埋會佢啲活動係非常之多元化，例如係唔同嘅暑期活動，以及係駐校嘅藝術教育同埋教師嘅工作坊，慢慢去拓展呢個嘅藝術嘅社群，造成一個世代嘅相傳。而家我哋有請林慧欣女士同埋兩位青少年之友當年今日嘅代表戴麗儀女士 Candy 同埋楊卓瑩女士 Minnie 上台分享。聽講佢哋嘅相識都有一段淵源嘅喎。係咪要開咪？唔使，講多幾句就開。我係 Jazz 啊。好開心啊！好似自己生日會咁樣，其實好開心。如果我30歲就好。咁我想問有邊個係認得我？都係我嗰個年代已經出現過嘅。Miss Richie 啊嘛，講到嚟啦。Miss Richie 啊，係啊，真係我今日見翻好多老師，其實真係好感動。唔好意思 ，Minnie 一陣間再介紹你啊。但係佢後生我哋好多嘅，所以佢唔係我嗰代嘅。咁就佢都好後生嘅，但係我係我嗰代嘅。OK， 台下都好多我嗰代，我嗰代有媽媽啦，啱啱坐完月都過嚟廣場啦，有一路喺度同我哋做同事啊，跟住有頭先喺同同事自己做我哋啊咁樣着住校服嘅，咁而家都如果你做翻校服都係嗰樣嘅大細寶啦，咁好似頭先好多朋友都同我哋講 Priscilla 講，頭先 Priscilla 天元咧藝術家嚟㗎啦 ，OK， 係藝術家做即係青少年之友手正，即係由冇到有，所以佢哋個 creative 啊個 artistic 嘅 direction 好緊要嘅。咁佢同我嗰度真係唔好意思，我唔係讀藝術嘅，咁但係就喺我讀翻譯嘅時候咧，我就入咗一個影藝評論家協會啦，咁啊識到呢個圈嘅人，跟住就去咗中英啦，跟住就嚟咗藝術節。咁去到我想講俾你聽到而家我啲 connection 咧好多時都係 from 藝術節嚟嘅，咁所以其實藝術節係豐富咗我好多嘅，因為唔好意思叫你哋企邊度坐啦，好似你坐，你兩個後生啲，我坐呢度。咁即係好似頭先你咁講咯。我同阿 Candy， 我身邊有 Candy， 係我哋高年嘅，喂佢真係好乖嘅，你睇下先啦。啱啱講埋先，你自己好珍貴啊！即係keep 咗10幾年啦。佢話搬屋都唔得，我都唔敢啊。係啦，我搬咗幾次屋都仲 keep 住，應該會再 show 俾。雖然咧佢真係攞銅獎嘅咋，我哋有金銀銅獎啦，即係我哋因為想頭先講啦，得你一個係咪啊？我嗰時好啲兩個 double 咗 OK， 咁就但係1萬人我哋會員 OK， 咁就即係我同嗰時我係接下一條手啦。咁Eva 喺度啦，好得意㗎！我哋有個 legend 㗎，我哋啲 young friend 好中意翻嚟幫我哋做嘢㗎，有錢冇錢，後尾見到終於有錢啦，可以過嚟做同事。因為 Eva 咧，今日佢去睇藝術節嘅節目啊，你知唔知道啊？所以佢嚟唔到呢度，咁就佢係由 young friend 做咗我哋嘅同事啦。咁而跟住 Eva 嘅年代有兩位嘅，即係佢嘅好朋友，到而家都係好朋友啦。當時 young friends 啊咁啊，即係咪 young friends 搞到我哋咯？咁啊，咁真係好開心，多咗好多朋友幾廿年都係朋友，跟住就係 Tina 啦 ，Tina 今日都嚟唔到，但係佢都係 Young Friends 出身。Vanessa 啦，佢去咗英國，Alison 都係去咗英國，全部都係 Young Friends 嚟嘅。Grace 咧你知啦，即係好多都係讀音樂嘅朋友。咁佢都做過 Art Admin 啦。喺我個年代突然之間好唔同嘅，就係咧，我身邊呢兩位最後尾都係冇從事同藝術有關嘅嘢，亦都唔係藝術家，亦都唔係藝術行政啊。但係我哋都對藝術係即係有一股一見如故。嗱，呢個好夾㗎，咁就真係會頭先講，即係一路係藝術嗰樣嘢 performing arts，Miss Choi 講
係 connect 住我哋嘅，唔使成日見嘅。我同阿 Candy 都幾年冇見我，因為疫情啦。係啊。你又唔嚟到，我都平時好似佢做咗我 young friend 之後咧，後尾就即係有緣分啦，再多啲緣分啦，就做咗朋友。咁每年一度都會 gather 翻幾位嘅唔同嘅 young friends 咧，就主要嚟即係新年啦。咁你做咩咧？梗係食我哋煮嘅，我先生煮嘅蘿蔔糕啦，搞麻雀，同埋咧豆利是啦，最緊要。有時候都講就埋呢啲好啦，OK 咁。咁所以同埋咁我幾年冇見佢，因為阿伊人都揾我，咁我話首先好歡迎伊人又翻嚟拎翻住我哋呢個大家庭啦，好緊要啦。跟住我就話好開心啊，跟住好啊，即刻推介咁揾佢。第二日就打俾我，然後就翻去10年前嘅嗰個 moment 即係嗰刻就喂啊乜嘢啊，做乜事啊？你而家點樣啊？我哋要講啲乜嘢？我咧即係咧發現咗幾日錢啦，我都冇抌咗呢啲嘢。咁你到時攞嚟啦，咁好 cool 咁喎。咁Candy 不如你又講下，即係我成日都話我自己搞呢啲活動咧，如果俾我細個，我成日都未必玩嘅。咁但係我就好中意，佢哋每次嚟咧，我都會欣賞佢哋咧。佢有時自己嚟嘅咋，佢唔使話拖住朋友仔嚟嘅，佢自己參加，所以我已經好欣賞你嚟咗，你已經俾自己一個叻，因為你肯踏出呢一步，係嘛？你可以宅喺屋企㗎嘛，係嘛？唔係喎，我哋好中意嚟玩，玩完之後又好投入，跟住又都好似頭先佢先嚟講，喂，大家嚟幫下手做下嘢，佢哋好中意嘅。咁你講下你當時發生咩事，同點解唔敢嘅呢啲嘢 ？OK。首先都好多謝大會咧，有幾個機會我哋去 gather，其實即係一個廣告嘅廣告，係啦，即係真係一個connection 嚟嘅。其實因為我哋即係畢咗業之後都唔係從事翻呢一行啦，咁但係即係想講翻，其實都有好多謝 young fans。其實我係嗰陣時因為 Jack 喺大專院校擺 booth，係啊，擺 booth 係我啊，坐喺度買，係啦，其實呢個都喺度真係有 keep 嘅，即係對於我嚟講，其實係一個好難忘嘅回憶。咁嗱，佢呢啲就係想當年佢哋擺 booth，係啦，咁啲 leaflet 啦，即係可能宣傳啲即係加入呢個 young fans 啦。咁其實係咁樣加入嘅。咁我覺得其實呢個活動係真係好難嘅，因為其實香港係好少去宣傳藝術嘅。咁其實呢個推廣其實我基本上真係因為 young fans 咧，所以先會睇到即係藝術節目。咁都係好精彩嘅，都睇咗好多場 show。咁我亦都因為咁樣咧，就 join 咗做即係義工啦。咁我都好有幸，其實都雖然同獎咁啊，但係我真係唔好咁啦，我講下啫。成萬個會員啦，跟住幾個人用咗好勁㗎啦，同獎都唔捨得抌嘅。其實呢啲係啦，咁我自己邊放就放緊，係啦，咁。都 keep 住嘅，咁仲有啲即係回憶嚟嘅，回憶嚟。有個呢個獎咧，就再其實咁樣睇落去咧，就係咯，一個其實唔係啲咩值錢嘢，不過對於我嚟講都係一個好好嘅回憶，係啦，一個銅獎嘅獎牌啦，係啦，都係之前有搞嘅，你哋都係喺呢度頒獎咁樣嘅。咁其實想講話本身即係 young fans 其實好多係因為除咗有 show 睇之外啦，即係可以即係接觸到藝術節啲節目。咁我另外有一個好有意義啊，其實因為當其時我都有 join 過咧，呢個就係我想當年做嘅 show 係07年㗎啦，所以大家都估到係啦，好多歷史㗎啦已經。好多人唔好講㗎啦，你哋。唔緊要，係啦，咁長青嘅，即係藝術嘅，係啦，係嗰個名都改得幾好啊，叫做夏日賣藝賣新書。要俾啲 credit 啊！呢個名係 Eva 搞會嘅 Eva Lau 啊，我仲話又英又中得唔得㗎？得啦！而家啲年輕人係咁樣講嘢㗎嘛。咁好啦，夏日賣藝賣新書。阿 Grace 好好嘅呢方面，真係好開放啊！好啦，你哋覺得好啊，好啦咁就俾咗我哋賣入。係啦，佢其實係除咗睇 show 之外，佢仲有啲 workshop 咯，咁俾你 join 我都記得好似係成個暑假可能有個嗰啲劇場班啊，咁跟住俾你上完之後咧，咁會有個 show 俾你表演翻咯，咁都係一個好好嘅回憶，同埋係一個即係叫做接觸到即係其實正常都未必會做 artist 嘅，咁但係叫做我嘗試過一個正常做 artist 即係咁講啦 artist 都唔正常，唔係，即係即係阿 Candy 嚟嘅時候佢都比較斯文啦，係成日都好斯文，有少怕醜嘅。咁嗰個戲咧要做佢唔知喊啊定乜，跟住佢都笑啦，跟住同學啲同學就你做咩喺度笑啊？其實你要喊嘅嗰刻咁樣，做咩要你講呢個？咁即係其實呢啲蝦碌嘢咧，其實好似諗翻呢度好似琴日發生嘅事咁樣。同埋再望翻呢度咧，呢個場館咧，即係因為我做義工啊嘛，其實啱啱係啦，頭先走咗嗰個就話嗰陣時，我哋其實都係咁派飛俾啲學生嘅。
好難忘啊！呢個場地即係記得都係喺度分飛啊，同埋就係帶住啲學生去睇咯。所以其實都好借呢個機會咧，即係多謝 Young Fans 嘅，即係一個好好嘅回憶，同埋真係俾我接觸過好多呢啲藝術節目啊。其實真係正常，未必會去買飛睇嘅。或者對於一個學生嚟講，因為呢個真係最真實嗰陣時係啦，咁係因為 Young Fans 所以可以睇到咁多 show，好精彩，咁同埋接觸到呢一樣嘢啦，咁同埋都真係因為藝術咁啊一直 keep 住同阿 Jazz 都係大家都係朋友咯咁樣咯，咁係啦，我就係咁多先啦。咁好似頭先阿黎博士咁講啦，話即係我哋 Young Fans 即係幾咩不斷咁努力，唔係淨即係喺好多個範疇一路發揮自己，其實真係嘅。咁我其實做完呢度之後，我都冇再做表演藝術有關嘅工作，但係做啲同星形有關啊。咁而家最近都轉埋到呢個工作，哇！我個 slogan 就咩啊？總有一個喺你附近嘅 Young Fans， 真㗎！我翻工，我2月翻第一份，我翻新工，係啊，即係轉咗份新工。咁我隔離有位年輕嘅同事，第一句同我講嘅嘢係咩啊？請問你係咪喺香港藝術節青少年之友做過？跟住我話你應該唔係我嗰個年代嘅 Young Fans，請問你喺裏面做過？跟住佢就話我係 Young Fans， 我話你唔同我嚟到，係啊，我即係總之喺度講，佢就即係你諗都諗唔到，跟住啲人就邀請我嚟，跟住我真係講，跟住佢發現咗，你擺咗我上台，擺咗我上台，因為我講咗佢故仔。今日咧我就邀請埋佢上台添 ，OK， 我諗咗好耐㗎呢個 deadline。